先嚟到咧係廣州南站，有好多條巴士線啦，係可以嚟到呢個廣州南站嘅。入到去裏邊咧，係正門嗰個門口中間落去咧，就係地鐵站啊，因為相當之大嘅。仲有巡路，呢條路入去咧就係轉左手邊嚟到呢個中央位，有晒呢個棚架，咁咧俾乘客落雨咯，太陽咧都可以遮住，然後咧咁行入去，好多個入口嘅，無論你由邊個入口入去咧，你都要走到去中間，而家望住嗰個位，咁你先至咧係地鐵口嚟嘅，一路會去呢個位，喺出邊行入又得，裏邊行入又得，喺正中間個門口入嚟，好大嘅。咁喺呢度咧，直望咧就望到地鐵個進口，好大個 B 字啦。公園前係1號線轉過嚟，但係未到嘅，要再坐多2個站。真正係越秀公園先站出發，要坐10幾個站，一路咧嚟到咧越秀公園啦。下一個站就係火車站㗎啦。A 出口去越秀公園。越秀公園咧，由如果早咧行過對面馬路咧，呢個南越王墓咧係好值得睇嘅。另外一段片有介紹。沿住呢個大嘅廣場行到遠啲咧，就係個大嘅入門口。一出呢個地鐵口咧，呢度有一個細嘅門口入嘅。如果要嚟睇2層樓咧，就唔好就係遠過個廣場咧，去嗰個好大嘅入口嗰度入啦。就直情喺側跟呢個粵韻亭呢個入口入去咧，阿伯話俾我知咧就快好多。一入嚟咧就有樹蔭，一個南秀湖、石徑仙蹤，咁呢度好悠遊，可以睇下個湖，真係好吸引喎呢個湖。江山色真係好靚，沿住岸呢度可以一路行海邊，咁即跟嗰啲種嘅草啊樹啊，相當之靚啲老樹。五仙人雕喺細門口上嚟，右手邊呢就有呢個仙亭嘅景點。歲歲迎陽啊，配合高啲嗰個五羊雕，住上去呢條路徑咧，亦都有好多種嘅花卉，好好養。標示咧都好清楚，嚟到坳頂分叉路，咁呢度再有個牌，咁樣就知道唔使上山啦。越秀書院就喺呢個門口入去啦，肯定當年咧培養咗好多人才。
啟超都有份喎，果然好有氣勢，兩隻字咁一路入去，越秀孫嘅字，當然亦都有孔夫子喺度啦。原來中間11點半至2點半係休息嘅，一陣再嚟。第一邊係有個艇嘅，有韓國味道喎。度咧見到一個，你估係咩嚟嘅？我猜係以前嘅防空洞啦。沿途都好多啲小徑嘅，都係有樹蔭，幾好行嘅。啲小路原來已經係過晒龍啦。咁啊，叔話呢度咧落翻嚟，轉去右手邊，因為頭先冇行汽車路。咁佢行翻去右手邊，至係鎮海樓嘅後邊。喺前面睇唔出咧，原來佢真係成個城堡咁樣嘅設計嘅，一個台好高嗰個高台，咁然後咧先起咗上面嘅5層樓嘅，一路都係一個咁勁嘅呢個城堡牆嚟嘅。呢度肯定好安全啊！公安派出所就喺呢度，仲有咁多公安車喺度服務。住公路上嚟呢，就好快脆行到噶啦。咁就會見到呢一個呢，原有城堡嘅遺跡，好清楚，仲喺度見到。公園嘅導遊圖幾清楚。冚唪唥咧喺晒度，清清楚楚景點，幾叻。喺呢個博物館對出嚟有個好大嘅運動場，先望一望。啲草真係幾靚。秀山體育場。場裏邊望返出去，5層樓仔嗰度啦，兩邊都有啲士多商店，山水豆腐花都係有。70歲就唔使錢，先見到隻好得意嘅獅子。一路都係用呢啲紅色嘅石嘅。咁剛才喺嗰度咧就要驗票。上嚟之後嘅另外一邊有啲越秀公園嘅電池車喎，唔使行車路上喎。呢度有一個展覽館嘅。入嚟嘅左手邊係明代嘅城牆，咁所以呢度咧有好多古蹟啊，各樣嘅嘢。呢支炮真係唔簡單啦！ 1967年嘅，睇下轆咧，你知道咧要喺軌道上邊咧先喐得到，係當時黃埔咧蟹山炮台所安置嘅，係發過用過噶啦，係德國製造嘅。隔離嗰支咧仲老，係早咗20年嘅，都係放喺同一個位置鎮守嘅。 呢度呢啲係真真正正嘅土炮啦，自己廣東鑄造嘅。大新街炮特別大嘅，22公分，就比嗰兩個咧更加大，都係德國。就係用轆嚟走動嘅啦。呢個係咪側根？可能嗰個大支炮嘅其中一部分。
邊仍然有好多土炮，好多支。清代城嘅防炮。古代嘅石獅子。左邊嗰隻，呢隻係幼面嘅獅子嘅背部，入邊放咗啲原本鎮海樓嗰啲柱躉1928年咧係換出嚟嘅時間咧，係而家擺返晒喺度。咁後尾換咗石屎鋼筋，呢個頂都係鑄造嘅。呢個喺右手邊嗰個缸嚟嘅，鑄造嘅花紋係相當之靚。咁呢個係博物館個入口位。廣州博物館入去之前呢，嗰邊呢係有以前嘅城牆同埋啲巴士。101線上邊係用電嘅，用電杆喺上面攞電嘅。咁原則上咧係好似正我種。有2節嘅，咁呢個後邊嗰節，中間咧有個接口位，後邊原來仲有啲架撐咧，有條繩就拉住嗰條攞電嘅杆，就唔會走得太遠啦。或者翻埋嚟啊咁樣。5層樓嘅右邊層樓啦，咁有好多有關呢個車輛嘅展覽喺晒度。越秀山下當年嘅巴士。